咁我哋無論整單車又好，整電單車又好，咁好多時都要扭啲六角螺絲嘅。咁但係遇到啲咩問題咧？嗱，好似呢個六角螺絲位咁樣咧，佢個位係比較深嘅。咁呢度係冇錯，佢可以入到去，但係佢係圓頭波頭嚟，因為唔夠力。夠力嗰邊咧，角頭嗰邊咧，佢又入唔到去啊！睇下入唔到。咁啊，最近就我揾到一 set 嘢咧，好好用嘅。佢就係一個棘輪扳手咁嘅組合套裝嚟嘅。咁棘輪扳手本地人我聽過係咪叫做 Bob 頭啊？我唔係好肯定啊。我聽過人哋叫話呢個叫 Bob 頭，我唔知啊。但係我都係叫佢做一個 Ratchet Key Set 啦嚇，就棘輪扳手啦。咁佢有唔同嘅大細嘅六角匙，好長嘅，而且啲做工我覺得係非常好嘅，好堅硬嘅，亦都係唔似好快會生鏽。咁就購買連結我盡量揾俾你啦。咁但係唔貴嘅呢 set 嘢，大概我記得好似20幾蚊人仔嘅咋。咁揀翻啱 size 嘅六角匙啦。呢個應該係6嚟嘅，咁就套落去。而家絕對夠啊！絕對夠啦，非常好使好用嘅一 set 嘢。因為而家我唔想拆佢嘅，咁就俾你睇下佢扭嘅時候嘅聲。扭嘅時候聲係咁樣。呢個教係教鎖緊定係扭鬆啦。啊，我唔記得咗邊邊啦，是但試下知㗎啦。就好靚啊！做工真係完全係超值，強烈推薦，抵到爛啦！唔使買名牌，幾百蚊啦〜